上集點解 Buffalo 會驚到賴屎呢？就係因為佢瞓緊覺之後，佢朋友 Vicky 開門，我就喺後邊跟住，唔係主人唔係其他人，一開門就見到我嘅時候，我就好驚啦。隻朱古力 Lab 咧，佢個名叫 Buffalo，狗狗已經5歲，佢從未試過遇到呢個咁嘅問題。而家隻狗狗仲驚緊，唔好以為淨係驚一陣，其實佢驚到而家呢段時間，大概都有6-7分鐘、10分鐘，都仲係匿喺個門後邊。主人而家越嚟越擔憂，佢喺度同我講：咁點算啊 Eric？ 有咩可以做到？佢從來未見過咁樣㗎。Buffalo 而家喺度思考緊，開始慢慢考慮緊出唔出嚟好。而家 Ivan 同 Vicky 都嘗試叫 Buffalo 出嚟，你睇下狗狗都唔想過去，喺度猶豫緊嚟定唔嚟呢？都仲好擔心。我哋暫時而家冇嘢可以做到，因為我哋要俾啲時間狗狗去適應。如果要佢夾硬出嚟或者夾硬逼佢出嚟，其實都係冇意思。因為爸爸好擔心，未見過平時呢個情況。soft 啲啊，再 soft 啲，叫佢過嚟。Good， 而家我終於等到 Buffalo 慢慢可以嘗試靠近我，佢好小心翼翼咁樣一步一步咁慢慢靠近我，嘗試問下究竟我係邊一個？點解令到我頭先咁驚？究竟呢個人係乜嘢人呢？係咪一個好衰嘅人呢？定還是一個好人呢？佢都唔知。望落去好似接受咗我多少少，不過始終佢都想同我會有一個距離。佢咁驚我，如果我一喐，咁會唔會令到佢將來會有創傷後遺症呢？下集再講。